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呢，就要同大家參觀下我間屋啦，同埋講下用咩材料啦。呢個我間屋啦，我就呢，用咗幾個鐘頭時間呢，就起好啦。我用打斜嘅方法啦，呢度係花崗岩啦，呢度係安山岩啦。跟住掘得勁多次整鐵門啊，整個不鑽石稿啊，掘黑曜石啊，整個地獄門啊。床就唔使講啦，多菜啦。呢個就係我個牛棚，唔係羊，係專剪羊毛嘅。但係我遲啲會好似好細咁，我只會用欄杆封住呢度咯。跟住落嚟就參觀下我個豬場啦。呢個呢，我隻騎嘅豬啦，我擺咗把勁呢入去咯。我全部呢都係合，我本來佢重新點喺呢度啦。我就喺嗰度呢，係挖到3個遺跡啦，係咁行前，揾到3個遺跡啦。到我個礦洞啦。我個礦洞呢，呢度啲礦物基本上俾我掘咗勁多咯。不過啲煤我唔掘住，我唔想掘。我仲整咗部超求其嘅拆石機啊，俾大家。咁樣咯，咁樣掘咗個嘢就死啦，我自己翻咁樣咯，冇乜噶啦，你想點咩？跟住我而家講我啲安山岩咧，花崗石啊、閃長石啊、石頭啊，全部都喺呢度俾我掘到個窿冇埋添。跟住而家嗰個點樣上去先？啊，嗰度條樓梯喺呢度。其實呢，我第一次拍遊戲咯。之前我有部手機啦，係拍正確口水嘅，嗰部手機又唔見咗啦，所以而家換咗部新機。跟住呢，我而家唔中意掛口水啦，所以又唔拍啦。所以我又改咗，聽人哋講啦，拍遊戲幾好嘅，所以我咪揀咗拍遊戲啦。由於我係第一次拍噶啦。如果有咩唔好嘅，喺留言嗰度講低俾我聽啊！今日嘅片就到此完畢啦，拜。